歡迎大家繼續翻到嚟收睇由威馬電器特約嘅世界女排大獎賽㗎。嗱，頭先呢，我哋就已經睇過咧中國對日本嘅賽事啦。咁跟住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古巴同巴西呢一場賽事啦。咁啊，武官啊，兩隊咧都實力相當，打法又相。歡迎大家收睇由威馬電器特約嘅世界女排大獎賽㗎。咁啊，今日呢係第二日嘅賽事啦。咁依然呢就係由武官啦、陳耀武啦同我韓旭霞呢同大家主持呢個節目嘅。咁啊，今日嘅頭場呢就係呢日本呢係對住古巴隊嘅。咁啊，第二場賽事呢就係巴西呢係對住中國隊嘅。咁啊，由於琴日呢已經係有兩場賽事上演咗啦。咁啊，日本同埋巴西呢，由於係贏咗嘅關係呢，分佔呢就係榜首嘅1、2位，佢哋係有2分嘅。咁至於古巴同埋中國呢，就係分佔榜上邊嘅3、4位呢，佢哋係有1分嘅。嗱，咁啊，日本今日呢就係對住呢一個古巴啦，喺頭場呢個東洋魔女呢隊波，你點樣睇呢？武官？咁啊，冇分嘅日本隊呢，喺4隊波之跟住咧，我哋會送俾大家嘅呢就係中國對住巴西呢一場賽事啦。咁啊，武官啊，咁啊，琴日呢中國隊呢就係0-3大敗俾日本啊。今日呢對住咁強勁嘅巴西隊啊，我真係好擔心啊！唔係啊，琴日中國隊嘅演出嚟講呢，係無論進攻同埋防守呢都係一般嘅啫。咁但係亦都好難怪啊！咁佢哋嘅成軍呢，只係短短嘅3個月，如果要佢默計好好嘅話呢，係冇可能嘅。咁佢成隊波呢，仲係好年輕啊！我哋假以時日俾佢呢，一定成為一隊呢係比較有成就嘅隊伍嚟。咁啊，中國隊嘅教練啊，陳忠和亦都講過啦，佢哋最大嘅任務呢，就係2004年嘅奧運啊。咁啊，佢仲有好多時間啦，咁希望佢可以調兵遣將呢，就係訓練好呢一隊中國女排嘅。咁啊，至於今日要上場嘅巴西隊啊，琴日呢，哇，發揮神勇啊，贏咗古巴喎。今日你係點睇呢隊波啊？咁啊，巴西呢隊波嚟講呢，可以講得呢係無論進攻防守都係十分之好嘅。咁啊，比古巴呢有過之而無不及添。咁佢呢係一隊呢好有潛質嘅隊伍嚟㗎。咁今日我仍然呢係睇好佢會贏呢係中國隊。係咁，我更加擔心啦。不過擔心都要睇嘅，即刻送上呢場賽事俾大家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咧睇第一局啊。咁啊，現時咧打到咧雙方嘅分數係23-23嘅。咁啊，開波呢一邊咧就係巴西。後球式嘅快球，第一傳唔係咁好，修正球過翻嚟，張健嘅扣殺俾對方嚟起翻，哇幾高啊！想超手打唔到，好嘅。呢個波原來攔網攔得好，佢咧想話舉高個波咧打超手，點知咧中國隊咧攔網攔得好。係啊，嗱，你中國隊攞分咧，你啲在場嘅觀眾咧，哇幾墟冚啊！咁啊，今日咧有成6500人咧，就係喺現場觀賞㗎。咁啊，紅館現場咧都算好熱鬧啦。咁而且咧今日嚟講咧，可以話得少少 tips 俾大家聽咧，中國隊同琴日咧完全就係脫胎換骨兩隊波嘅。你淨係睇啊第一局嘅時候啊，雙方打到23-23，而家已經係24-23啦嚇。嗱，呢個波咧就關鍵球啦。嗱，大家睇一睇呢個波咧，李珊個手咧就撳過落去，咁啊球證咧就話呢個波持球，但係如果而家嘅排球嘅裁判嚟講咧，我覺得咧係吹得比較鬆少少。嗱，大家再睇睇呢個慢鏡，個波係過咗嘅，唔係話過網擊球嚟睇睇嗱，過咗線嘅。係撳落去，呢個波係完全用手腕撳落去，一啲持球都冇嘅。但係好可惜呢個球證咧就咁樣判罰呢個泰國嘅雙實啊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已經係埋咗單㗎啦。再嚟多，哎呀，慘啦！贏唔到咧就反而仲輸啲俾對方攔網攔翻嚟。睇一睇，雖然嘅扣殺俾對方攔到網，冇人保衛啊。分數咧25-24啊，咁樣咧，真係每一分咧都係好關鍵嘅，好緊要嘅，影響重大啊！尤其是心理啊，你第一局攞咗咧，哇，揸住一局嚟打，好打啲嘅。係啊，好在又追分，丟時，哇，真係你睇下，睇睇攔網攔到，但係個波咧係攔翻翻。好啦，咁啊，中國2號係馮坤啊，來自北京啊，1.83米。嗱，呢個星球手咧，琴日嘅就表現就唔係咁好，今日表現就十分之好啦。個波咧係夠長夠高，俾到自己隊友。好，呢個波咧攔網應該成功嘅，大家睇一睇。
好快。最好你有慢鏡，我哋睇一睇呢個波咧，就睇下得唔得到，封唔封到成功。嗱，如果照咁睇法咧，應該咧就係封王成功，係啦。咁啊，2號馮坤咧繼續發球，第一球傳唔係咁靚，修正球過去，俾4號嘅拉基爾。嗱，4號嘅拉基爾咧喺琴日嘅表現咧十分之好啊，但今日咧又係有少少跌落。拉基爾好高㗎，有1.91米啊！好啦，26平。呢個4號啦，基爾開波大家留意，好勁㗎嚇，好勁開波都好，而家穩陣啊！一個快波，對方咧起翻長波落嚟俾伊列卡。呢個伊列卡咧真係小辣椒，睇佢個樣咧就唔係咁高啊，辣椒仔嚟嘅，但係扣個波咧好大力，而且時間咧好準㗎，兩個人攔網仍然都強打過去㗎。咁啊，其實咧睇翻咧，伊列卡咧喺呢一場賽事入邊啊，70次嘅進攻啊，攞到21分啊，係佢哋呢方咧得分最多嘅球手嚟嘅。係啊，咁差唔多你有40% 㗎啦。開波亦都好靚啊，球波都好勁嘅。中國隊逼跟你用修正球，修正球當然唔夠大力啦，機會嚟啦，係啦，又係伊力卡冇得講啦，有佢喺前邊咧，你真係好擔心嘅。好啦，咁啊，終於咧就打完咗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場咧，中國咧26-28咧就係輸咗第一局嘅。好啦，咁啊到第2局啦，咁啊現時咧打到咧就20-20嘅。咁呢局波同第一局波一樣，大家好緊湊，一分一分咁嚟。呢一個嘅背飛單腳起跳，但好可惜咧，個波咧就係打咗出界。